好，眼前呢條係2015年 DSE 嘅 MC 題目啊，咁就係一條關於平面幾何圓嘅題目。好，咁首先我哋將題目嗰啲資料咧睇清楚，加落個公仔度先啦嚇。嗱，一開始咧你見得到咧有條直徑嘅，咁啊 AD 就係直徑啊。咁你見得到咧呢條就係 AD，咁暫時咧見得到直徑就應該要整啲90度嘛，但係就唔似有個地方可以連得到90度，睇嚟要加線嘅。咁啊，跟住你再望下跟住嘅資料，再諗下究竟加去邊啊？因為咧眼前睇嚟咧都有幾個方法加嘅，嚟加呢度、加呢度，又或者加呢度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咁多個邊個啱你使咧？hold 住先。咁我哋再望下佢俾咩資料啦。嗱，58個公仔有啦。咦？呢度咧有兩條一樣長嘅，就係 boy C 同埋 C 多。咦？如果呢兩條喺隔離嘅一樣，我諗咁樣加法就 OK 喎，將個 boy 同 dot 連埋去，咁嗰兩條相等嘅邊咪砌到等腰三角形咯，似係加呢條啱我用啦，因為一加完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呢直徑變90度角就出到啦。好，咁我放大個公仔咯喎，我哋個90度出到嚟啊，就係呢度係90度。好啦，嗱你睇下呢，佢一陣呢就需要揾下邊呢隻角㗎，紅色隻。好啦，嗱你望下個公仔咧，而家眼前咧仲咗直徑啦，咁仲有等腰三角形一陣要用嘅，咁仲有啲咩可以睇得到咧？其實大家應該睇得到咧，有四邊形啊，例如舉例啊，如果你咁樣捽咗呢忽咧，上面嗰個係一個四邊形噶啦，咁啊所以咧有四邊形可能玩到對角咧，加埋180啦，仲有咧呢度不斷都有打交叉，可能啲同工形可以幫到你啊。好啦，唔好理啦，不如就咁望住個公仔，諗到乜嘢可以計到就計咗先。好嗱，頭先寫完個90度咧，其實如果夾埋呢個58咧，呢個三角形三隻角加埋已經可以用180計呢隻噶啦。咁你撳下機啦，180減58再減90咧，應該做到呢個咧就係32度嚟嘅。好，今日暫時咧就做到咁多。咁我等腰三角形咧，三隻角都冇嘅，你淨係知得到呢兩隻一定係一樣噶啦。咁但係冇數字嘅，但剩低呢個阿 C 又可唔可以搞得掂呢？可以嘅，因為呢個四邊形係原來接四邊形，所以對角加埋180，所以我哋攞呢個58就可以幫你計對面呢隻啦。180減58呢係122度。好，再去啦，捽乾淨少少，方便大家睇啊。好，呢條叉咗佢先，呢個叉埋佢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下上面個等腰三角形啦。上面嗰個等腰三角形咧，呢隻角係122度，呢兩隻咧就相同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用180減122除2就可以計到一隻係幾多啦。嗱呢隻咧撳一撳機咧應該29度，咁隔離呢個咧都係29度噶啦。好，咁究竟而家計咗咁多嘢，可以幫我哋計到紅色嗰隻角未咧？嗱頭先都講過呢個公仔有打交叉嘅，你望下。呢度係打交叉噶，所以咧可以玩同工形。嗱點同工形咧？嗱我捽乾淨少少咯喎，捽乾淨少少。好啦，嗱例如咧你可以睇住藍色，我哋想揾咧紅色呢隻角咧係應該用 A 同 C 咧咁樣夾出嚟噶嘛，夾兩邊咁夾出嚟嘅。咁呢個 A 同 C 除咗可以夾個 E 呢隻角，亦都可以夾過去呢個阿 Dot 嗰度。咁阿 Dot 正正就係呢個32加29啦，所以呢度都係32加29度。咁32加29正正就係 C 嗰個數字61度啦。